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早幾日嘅一輯即興嘅作品啦，同埋分享一下喺我嘅創作過程，同埋喺我嘅一個攝影嘅思維。呢一輯相嘅 behind the scene 咧，其實喺我早前已經係喺 YouTube 嗰度分享咗㗎啦。不過通常呢一類嘅 behind the scene 嘅片咧，冇乜人睇。但係唔緊要，我諗係因為純粹 behind the scene啊，或者純粹睇作品咧，係冇乜人中意睇嘅。我明嘅，因為我過往嘅片都係咁樣嘅。咁我呢一條片咧就講多少少，到底呢一輯相到底點樣產生出嚟啦，同埋喺個創作同埋修圖嘅一個創作性上邊咧，到底我嘅想法係點樣嘅，同大家分享一下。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咧？我喺2020年嘅時候咧，有一輯作品叫做 Sleepwalk， 都係3張嘅。OK， 咁呢一個當然咧同嗰一輯係冇拉間嘅，只不過我講俾大家聽咧，就係有啲作品咧我會獨立得一張嘅啫，有啲就2張。我諗冇咩作品係無端端會超過3張嘅，即係我嘅意思係呢一類型嘅合成創作嘅相，有啲嘢係想產生出嚟嘅，有啲畫面想產生出嚟嘅，係咪一定要走去戶外呢？其實喺我以前嘅角度呢，就係我梗係要走去戶外啦，尤其是 Muse 都唔係未試過。新認識我嘅人呢，可能係唔知嘅，成日會見到我啲相都係喺 studio 度影，但係其實我係由2020年開始，我先開始走而家嗰條路，嘗試去做一個 studio 嘅 portrait 為主啦。係啊，咁啊戶外唔係冇嘅，但係就減少好多啦。咁亦都係行緊自己另一條路咯。因為喺以往嘅我，可以講9成9嘅作品咧，全部都喺戶外度產生嘅，亦都係山長水遠啦、長途跋涉啦，喺一啲極地啦，喺一啲好唔容易嘅環境之下拍攝啦。呢個我諗都係以前認識 Muse 嘅朋友一貫嘅一個概念啊，Muse 就係咁樣噶啦，好唔容易去影。咁當我喺個疫情開始嘅時候，慢慢就嘗試去跳出我自己呢一個舒適圈，就係嘗試一啲唔同嘅可能性啦。咁同埋去嘗試突破我以往唔肯做嘅嘢啦，就係一啲合成嘅相啦。大家見到我呢幾年係比較即係都叫多啦，我今年就唔多，但係我過去幾年係有唔少嘅。我係希望自己去突破咯。我相信其實每一個攝影師啦，又或者每一個去從事藝術嘅一個創作者啦，任何音樂又好，繪畫又好啦，咁我覺得攝影係其中一種嚟嘅。咁佢都係希望可以嘗試喺唔同嘅階段去做唔同嘅嘢。咁所以咧喺而家嚟講，合唔合成對我嚟講已經唔係一個重點啦。重點就係你為乜嘢要合成？同埋到底合成會帶出咗一啲咩嘢嘅結果俾大家，同埋俾我自己啦。當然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當我現實唔係咁容易產生到出嚟嘅時候，我會嘗試去用後製去達成。喺呢年紀裏面咧，就 hit 起咗一樣嘢叫 AI。當 AI 產生出嚟嘅時候咧，有好多朋友就會覺得呢一類型嘅作品咧，就係 AI 好輕易產生出嚟。嗱，我自己咧就冇乜好深入去鑽研 AI， 即係我嘅意思係真係完全我輸入文字，又或者輸入幾張參考圖俾佢，跟住就等佢去學習，跟住然後產生呢個影像出嚟。我係完全唔識嘅呢一方面嘅嘢，我亦都冇一個興趣去嘗試去用嘅。我當然我見過嘅，我見過一啲產生出嚟嘅結果係好靚、好完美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一啲作品對我嚟講就
冇咩意義，所以我係從來冇諗過去嘗試去咁樣用。就算我自己接受 AI 咧，都係接受 Photoshop 嘅 AI 啦，協助我去修圖，達到一啲我以往好難執嘅嘢，佢可以幫到手執。例如啲衫巢咗啦，有一啲穿崩位唔係咁容易執得到嘅，係有啲陰影位啊，佢即係 AI 竟然係可以幫到手執得好完美嘅。例如有啲紋身啦，甚至係以往基本上可以講冇得執嘅頭髮啦，AI 都真係好幫到手嘅。喺過去嘅1年裏邊咧，我覺得自己用無反相機啦，同埋通過用一啲 AI 去協助我修圖啦，的確喺個效率上邊咧係好快嘅，即係好我用無反相機。又唔驚手震啦，又輕巧啦，又細啦，咁攞上手咧唔需要搞好耐，我就可以影噶啦。對焦上邊啦，佢有一個 EVF 啦，都會令到我好多嘢都加快速度嘅。就算我係 keep 住用 Viewfinder 都好啦，影完即刻睇到結果，我所有嗰個反應同埋應對咧都係好快。修圖好快啦，之前有介紹過 ePhoto 啦，加上當然就有 Photoshop 嘅一啲 AI 去幫助啦。對我嚟講咧，係快好多嘅，真係快好多嘅。個出片率啊，亦都係極多嘅。以往我係執唔到咁多張噶嘛，咁但係而家通過咗 AI 咧，方便咗咧，咁有一啲我自己覺得都對我嚟講唔係話太喜歡嘅，唔係太滿意嘅，但係其實又唔差嘅噃。咁嗰啲都可以通過一啲軟件咧，可以大量咁一批咁俾晒 model， 我可以俾百零張佢都得嘅。因為以往可能真係俾得個10零20張嘅最多㗎啦，有時得幾張添。咁就係因為以往所有嘢都要人手去做，所以今次咧係有啲唔同嘅。今次我係特登唔想用一部無反相機，我用翻一部中篇幅單反相機。喺近2年裏邊啦，成個效率啊係好快，但係咧慢慢一路感覺好似自己退化緊咁樣。我喺度做緊乜嘢？即係好快有一大堆，咁樣又影完啦，咁樣又影到啦咁樣。但係咧，往往有一樣嘢咧，就係慢慢消失，你係唔覺嘅。就係到底大家就係我自己捕捉主角嗰一刻，到底我有幾感受到嗰一刻個 moment 而去撳啊？我覺得我係影得差咗嘅。我覺得呢個感受咧，唔係今時今日即係呢一刻感受到嘅。呢一個感覺我係大概係1年前、1年幾前添，我就慢慢開始感受到。咁當然啦，你話我即係睇翻過去年幾嘅作品，咁又係咪真係話好差咧？我自己睇自己啊，唔好話即係人哋睇我，人哋睇我可以即係唔中意嘅就所有都唔中意，但係自己要去檢視自己，自己要去定期去 review 自己。其實我呢個緊要嘅，就係我自己覺得自己嗰個捕捉主角嗰一刻，我覺得係成日都捕捉爭啲嗰個感覺。但係回想翻我以前攞住單反啦，甚至係中篇幅單點對焦嘅，中間得一點嘅啫。點解有好多相我又覺得自己捕捉得好好喎？真係自己讚自己啊！因為我有對比啊嘛，對比就係好唔容易影㗎喎，加上環境啦。所有一切啦，都係相對嚟講，比起今時今日咧，係難好多嘅。唔可以講難少少，係難好多嘅呢件事。但我就諗，點解我當時係可以捕捉到咁多呢一啲嘅時刻咧？冇咩連拍嘅機會嘅，即係而家嘅機嘅連拍啦。就算我今時今日用緊無反都好啦，其實我係好少連拍嘅，好少啊。有嚟上過堂嘅朋友就知，我啲相係一張一張咁樣撳出嚟嘅。所謂連拍就係可能1秒1張咯，係啊，頂盡啦1秒2張咯，係啊，呢個機會率都好低㗎啦，即係咁樣連拍。咁我就唔靠連拍去捕捉眼前嘅嗰一刻嘅。咁當然啦，嗰啲記錄新聞啊、記錄運動啊嗰啲，真係唔好對號入座啦。唔係講緊你哋啦，係講緊我自己嘅呢一種模式啦。我係好希望係自己捕捉到嗰一刻嘅感受去撳佢出嚟嘅，而唔係通過好似 video 咁樣1秒20幾格咁樣啊，1秒50格1秒100格咁樣，唔係通過咁樣而去揾翻嗰一刻出嚟咯。咁
咁所以咧，我今次的確係成件事慢咗啦。咁當然啦，除呢個係其中之一嘅啫。因為呢張相其實我都喺呢一輯啦嚇，其實我係唔需要手持住部機嘅嚇，因為我更加需要兼顧一個人兼顧咧，就係光線同埋角度同埋造型。咁所以咧，如果我仲手攞住部咁重嘅機嘅話咧，就有啲吃力。咁所以咧，喺呢輯相上邊咧，我反而係少有咁樣將部相機係放咗喺個腳架上邊嘅。咁我覺得，因為可以講咧，呢一種絕對係100% 嘅擺拍嚟嘅。一個人體擺咗喺個地下上邊咧，係佔咗佢大概7成半嘅部分咧，係冇得發揮，冇得點喐嘅。剩低佢可以喐嘅咧，就係條頸嘅角度、面擰向嘅角度同埋眼神嘅角度。咁當然就係佢自己嘅手臂，即係一啲少少嘅幅度係可以調整嘅，手指啊呢啲嘢要調整嘅。咁呢啲都係你影嘅時候已經知道有啲乜嘢係固定嘅，有啲乜嘢係可以微調嘅。我先決定將呢部相機係放喺個腳架嗰度。如果唔係放喺腳架度，有咩意義呢？你冇得即係揾出一個更加合適嘅角度啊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咧，今次喺呢一種嘅呢一類型嘅創作上邊咧，喺我嘅拍攝嘅時候咧，大概會有一個構圖嘅。所以咧，嗰個構圖我已經擺定咗喺個腳架嗰度啦。我其實咧，你睇翻我 behind the scene 咧，我係來回轉過幾次嘅構圖角度嘅，而唔係唔理佢嘅。一路影我係睇住個電腦嗰個結果啦，咁所以係一路睇住嗰個結果而決定到底有冇需要微調。因為我望住嗰個 screen 嘅時候咧，我係幻想緊換咗背景之後嗰個透視感覺。到底我喺呢個角度望落去係望到後邊嘅一個背景啊，還是都係望住一灘水咧？而啲水上邊啊，一路消失上去嘅，到底嗰個透視嗰個水平啊，到底係有幾深嘅咧？同埋到底佢頭頂係咩嚟嘅咧？我大概去估嘅啫，我都唔係100%肯定嘅。咁所以一路影嘅時候，我需要更多嘅時間就係去諗。所以咧，部機喺唔喺我手上咧，喺嗰一刻唔係最重要。我不斷咁換構圖都冇特別意義嘅。咁當然啦，可以走另外一個模式嘅就係你影完先算咯，翻到屋企先諗啦。你可以嘅，但係可以肯定嘅就係，通常如果咁樣嘅話咧，你係好難前期同後製係可以配合得好睇嘅，因為你前期完全係零去思考到底最後嘅結果係點樣啊嘛。嗱，呢個咧係有發生過喺我身上嘅喎。頭先我所提過嗰個 sleepwalk 咧，喺嗰一輯相上邊咧，攞住盞油燈咁樣啦，抱住個公仔咁樣。嗰輯相我真係影嘅時候咧，係冇諗過嗰個結果會係點樣嘅。但係咧係有諗過嗰個主角就係有一種漂浮嘅感覺。當時我係已經諗好咗啦。所以咧，你講緊合成得比較接近嘅咧，其實呢一輯會好過嗰一輯嘅。嗰一輯咧嗰個叫做創作嘅思維咧係有喺裏邊嘅，但係講緊嗰個合成嗰個結果咧係唔夠呢一輯好嘅，而唔係個技術唔夠呢一輯好喎，係因為當時影嗰輯嘅時候咧嗰個畫面咧係未出現嘅。嗰一輯相係影完之後隔咗幾日，一路執相一路諗可以點樣先去摸索出嚟嘅，同呢一輯係唔一樣嘅。到而家我即係坦白講1% 都未有嘅。我最後即係想個結果係點？我到而家係未有嘅，未有 idea 嘅。相啊影完啦，我都可以喺呢個 moment 咧，可以講俾你聽，我真係唔知道我張相最後會點嘅。咁喺呢一輯相上邊咧，你會見到我 one man band 啦，又冇助手啦。甚至冇化妝師啦，化妝師唔係冇用，化妝師係可以對佢嗰個 make up 有幫助嘅。但係對於我呢一類型嘅相嚟講咧，嗰個妝如果模特兒自己搞得掂嘅話，就無需要特別又勞煩多一個人手。我自己係好怕麻煩人嘅人嚟嘅，雖然我自己以前有團隊啦，但係其實好多嘢我都係親力親為去做咯。團隊就係攞嚟 support 我就夠噶啦，因為其實我係影相嗰一日模特兒嚟到，
換咗衫，我哋先諗到底我想點，而唔係我已經有晒計劃，跟住揾模特兒去影呢輯相，唔係嘅，又唔係咁樣嘅。應該話我從來都唔係咁樣嘅。咁你見到拍攝嘅時候咧，我好似係用咗3個光源。係啦，第一個就係一個2:3嘅油光箱啦。呢個油光箱咧係主要係俾主角嘅陰影嘅。我落咗張藍色嘅 color gel， 我係唔係好確定我個畫面到底係咩色調嘅。但係落咗 color gel 係咪代表冇得翻轉頭咧？一定係藍色嘅咧？同埋一種係好 vibrant 嘅藍色嘅咧？絕對唔係嘅。只不過我必須要就係將個陰影嗰個色調抽咗出嚟先。將來到 Photoshop 又或者當我創作嘅時候我落唔同色調，我都可以將呢個陰影嘅色去作修正。所以打燈係好重要嘅，現場影成點對你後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從來冇求其過嘅。咁所以每一個部分我自己影嘅時候咧，雖然唔係好100%知道自己想點，但係有啲嘢咧我都係刻意去安排。刻意去咁樣影，而達到最後合成嘅時候咧，係方便我自己好多。跟住咧就係落咗一個聚焦嘅 Fresnel 啦，因為其實咧我心目中嘅畫面咧就係一笪笪嘅啲光，係有少少唔係好平均分佈喺成個人嗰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呢啲都要後製嘅，即係用 masking 啦，就係 mask 呢個位光啲，嗰個位暗啲咁樣。哇，咁樣嘅後製咧，其實我又真係唔多嘅。雖然我有唔少嘅一啲合成嘅作品啦，但係我從來合成嗰個模式咧，喺個主角上邊，即係影相影嘅個主角咧，從來呢啲都係現場打燈打出嚟嘅。即係你話後製去加嘅嘢咧，通常就係一啲死物咯，即係譬如我額外加咗一隻動物喺隔離嘅，咁嗰隻動物就梗係要重新幫佢畫過啲光啦。OK，咁嗰啲零計嘅嗰啲，但係喺我現場影嘅時候，嗰個主角咧一定係打燈影出嚟嘅。我自己都係得一支 Fresnel 啫，如果我真係公司有幾支嘅話，咁啊真係好啦。但係我係得一支，咁所以咧其他嘅光線咧，我就嘗試因為我幻想係喺浸水㗎啦嘛，肯定係浸水㗎啦，係爭在角度嗰啲問題嘅啫。咁所以咧我就嘗試去用一張銀色嘅背景紙去做一個反光。但係呢個反光咧就係有啲冒險嘅，因為咧嗰張紙係軟賴賴㗎嘛。其實佢不斷咁喐嘅話咧，個反光位係唔一樣。所以你見到我每一張撳出嚟咧，其實係 random 緊到底嗰個角度因為冇人幫我去喐嗰張反光紙啦，咁所以咧你見我係企喺個相機隔離咧，我一隻手其實係攞住嗰個反光紙喺度搖啦，另一隻手去撳個 shutter 嘅。咁我當然隻眼就喺度及住個主角嘅動作啦、眼神角度啦。咁我撳完之後，亦都係需要睇個 mon 啦，所以我其實係同時間去管理緊好多樣嘢嘅。咁所以合成一張相係咪代表影相嘅時候是但啦、求其啦，翻去先執啦，真係千祈唔好咁樣諗咯。每一張相雖然係合成，但係我付出嗰個心血咧，我覺得我係比真係 in camera 影嘅其他嘅 studio 相咧嚟得更加 detail。我需要更加 detail， 更加兼顧更加多嘢，而唔係簡單咗。呢件事係成件事複雜咗好多添。咁呢幾張相咧，我就啱啱自己喺公司打印出嚟啦。其實我自己呢半年咧都好少打印啦，因為成日都要去唔同嘅地方嗰度做工作坊啦、教學啦。咁亦都係少咗做自己嘅作品啦。我之前有分享過，咁所以打印作品咧係少咗嘅。叫做難得又創作一輯自己喜歡嘅作品咧，我就真係一定要打印出嚟啊！但係因為我今次咧就冇錄低我自己 Photoshop 係成個創作過程，咁但係咧我花咗幾多時間去後製呢3張相咧，係2晚嘅通宵啊！今次咧我喺呢一輯相上邊咧係冇用過 AI 去幫手嘅。即係 Photoshop 嘅 AI 啦，幫你加石頭啊，幫你去執佢啲頭髮啦，幫你執裙啊，全部冇，全部用翻人手。因為我頭先講過啦，我係基礎係一個感覺，就係感覺我自己好似變咗一個機械人咁樣。啲相影得好快，
所有嘢都好似由 AI 幫手又好快，唔係話效率嘅問題咯，都係嗰個感覺。我覺得就係開始慢慢失去咗攝影師嘅某一啲我覺得好重要嘅感覺。當我自己意識到自己慢慢開始失去呢個感覺嘅時候，我真係要停一停，諗一諗，要俾自己停一停，拉返慢自己，因為好多嘢去得太快，未必係一件好事，因為快冇意義嘅。係啊，我之前喺 Facebook 有分享過呢個感受，覺得自己係行得好快，快冇意思嘅。呢個世界係行得好快，亦都係科技去得好快，但係你係咪都一定要行得咁快去跟呢？你係跟唔切嘅，同埋係無止境嘅。咁但係咧，我哋嘅生命係有限嘅。我睇個過程係咁追逐所有嘢咁快，做乜嘢咧？但係當我自己覺得有啲嘢慢慢失去，慢慢諗下，當有啲嘢咧你失去少少，你唔覺嘅，但係慢慢我就會感覺得到自己就係捕捉嗰個 moment 嗰個能力，感受失去。所以咧，我好希望重拾翻嗰種感覺，可以簡單講我自己嘅一個存在感。執相係我自己一手一腳去執嘅，嗰個存在感係好明顯嘅，好強烈嘅。你攞翻一部慢嘅相機，逐下去撳，逐下去撳，要慢慢構圖都要喺個 viewfinder 度慢慢睇嘅。撳咗之後咧，雖然唔係菲林啊，但係撳咗之後咧，都唔係話即刻可以喺個 EVF 度可以即刻睇到嘅。所有反應令到你想快都快唔到嘅時候咧，係有少少唔習慣嘅呢個感覺。因為以往就係你已經習慣啲嘢好快，一撳睇到㗎啦，正常就係。同埋點解即係仲要慢慢對焦啊之類嘅嘢咧？其實唔係嘅，有啲嘢你真係都需要慢慢去做一啲調整先得嘅。咁係咪成輯相咧都完全係就咁掹喺腳架嗰度就咁撳，唔使對焦咁樣咧？唔係嘅，係主要係呢一張嘅啫。因為咧一去到呢兩個角度咧，其實嗰個變化嘅可能性係大好多嘅。反而佢正面高嗰個咧，嗰個我可以真係完全唔需要再移動部相機，唔需要喐佢。講翻後製嗰部分啦，後製嗰部分我花咗2晚嘅通宵時間。我記得第一日咧，我淨係花咗好多時間就淨係做最左邊嘅呢一張嘅啫。因為第一張就係去建立你嗰張相到底成唔成功，建立到嗰個感覺先啊嘛。呢邊呢兩張咧係跟住嗰張去做嘅。嗰張一定係排第一，成功咗，我先呢兩張去跟佢嘅。OK， 咁所以咧，當呢一張相去嘗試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已經係花得極長時間就完成佢，因為嗰張相我已經用咗超過10個鐘，我先砌到大概嘅感覺出嚟。大家如果有持續即係睇住我嘅 Facebook 或者我嘅 Instagram 咧，其實你會發現啊，呢張相我係改過2、3次嘅。第一個版本就係色調啦、感覺啦，係咯，可以講調色啦，同埋到底嗰啲水到底係應該用咩模式方法去實踐出嚟啦，同埋加咗3條魚啦。嗱，呢啲都係會導致另外嗰2張都一定要跟嘅嘢嚟嘅，即係冇話呢一張有，其他2張冇嘅。喺嗰張做咗出嚟之後咧，我覺得未係好完美嘅，但係當刻嚟睇嘅話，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可以試下即係當完成咗佢。跟住我就開始執第2張，呢張係第2張執嘅。第2張執咗出嚟之後咧，我覺得好似執得好過呢張喎。呢個好重要嘅，千祈唔好諗第1張一定要最完美，因為3張個 lighting 係有多少唔同嘅，因為係 random 出嚟噶嘛，即係嗰個反光紙。咁當然啦，嗰個 lighting 其餘嘅 softbox 啦同埋 Fresnel 咧係一樣嘅，但係當角度唔同咗嘅時候咧，3張嘅 lighting 其實係唔一樣嘅，因為我係打一啲好窄嘅光，係一啲分佈得唔平均嘅光，咁所以咧可以講3張個結果係唔一樣嘅。咁所以當我嘗試套用呢一堆嘅 setting 擺喺呢一張嘅時候咧，又好似多咗一啲構思喎，因為個人係反側咗嘅。反側咗嘅時候咧，人其實某程度上向嘅面向啊，靠近水啊嗰啲，其實嗰個感覺都有多少唔一樣。咁所以咧，我加入咗一啲漣漪嘅光喺裏邊，加入嘅元素多咗，唔同咗。咁啊，甚至成張相嘅調色
都會同呢一張咧好大嘅出入。跟住咧，我就執埋第3張，執埋呢一張。呢一張咧比較容易做得接近，因為呢兩張咧嗰個動作角度係基本上可以講係一樣嘅嚇，只不過上半身有些少唔一樣嘅啫。OK， 咁所以咧兩張係比較容易執得似，但係當呢兩張執好咗之後咧，我就發覺同第一張咧開始有啲距離啊。無論調色啊，所有嘢都係，就算我呢邊嗰啲 layers 咧，即係 Photoshop 嘅 layers 咧一樣都好，擺過去設定都好啦，唔可以做到一樣嘅。咁所以咧，嗰張相我一定要重新執過，我先可以夾得翻呢兩張。但係當時咧，呢張相我已經急不及待 share 咗噶啦，咁所以我先需要翻轉頭去執翻。開頭有諗過放棄嘅係咪？唔執啦，執好咗出咗街啦，跟住唔得，因為喺我嘅角度，我覺得差太遠啦，即係嗰個色調啊，同埋個光感咧好唔一樣。所以咧。呢度都順便想分享嘅就係攝影師其實每一個攝影師啦，去做每一張相，去分享每一張相，其實背後咧係充滿咗好多原因嘅。到底我想個結果係咩樣？呢個好緊要嘅。同埋咧一個拍攝嘅一個習慣，每個攝影師都有自己嘅拍攝嘅習慣，又或者成個 production 嘅一個過程嘅一個習慣。我自己咧本身就好似係一個multitask， 好多嘢好似同時間進行嘅。好多朋友都會話，Muse 點解你好似好多時間可以做咁多嘢嘅？即係咯，你可以同時間又打印相啊，跟住又影好多相啊，甚至又做好多工作坊啊，甚至仲有時間去練習玩下音樂啊。其實唔係嘅，我每一樣嘢都花時間，但係咧我係盡快去完成嘅。你見我花10幾個鐘啦，10幾個鐘其實我係有一半時間係失敗嘅。我呢一張相，我起碼頭4個幾鐘嘅時候咧，其實我仲係失敗嘅階段嚟嘅。當時我已經好眼瞓噶啦，去到半夜。因為我通常我習慣咧，影完我嗰晚就要完成佢，我唔可以攤過夜嘅，即係更加唔中意等第二日嘅嚇。即係尤其是我所講緊嘅係一啲自己創作嘅作品啦嚇。咁所以通常呢啲我都係好心急啊，因為我影完之後，其實呢件事係未完嘅。雖然就影完返咗屋企啦，食個飯啦，係應該沖涼瞓覺噶啦，但係我覺得我呢個工作係未完嘅，咁所以我就必須要去馬上去行動啦。咁我第一要做嘅咧就係上網去買一啲素材。咁我以前咧就有2個網站啊，有2個網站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一個叫做 Dreamstime 啦，一個叫做 Deposit Photo 啦，好似叫做呢個再以前嘅啦，而家冇用噶啦。跟住近期就試下呢個 Adobe Stock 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任何一個都冇所謂嘅，你自己喜歡啦。但係共通點嘅就係個個都要俾錢嘅，係啦。咁即係簡單講，嗰啲素材我係要上網買嘅，我 prefer 咁樣係比較好啲啦。咁馬上去揀，我都買咗10幾20張嘅。當然咧，你可以叫 screen cap 佢啦，又或者 download 一個 low resolution 去試啦，跟住試啱先買啦。其實我唔會嘅，我覺得咁樣太慢啦。見到其實覺得差唔多嘅就買啦 download 啦，跟住就去試。咁所以咧，我都試咗10幾20張。你而家望落去好似一個景啦，但係其實我係好多張去合成砌出嚟嘅。咁呢個都係我花時間嘅地方嚇，因為喺呢個所謂失敗嘅過程裏邊，就係點樣砌先可以砌得出嗰種感覺啊嘛。就算嗰個主角浸咗落水底，我到底嗰個調色點樣先會有嗰種似啦？因為根本好難係話真係可以真係變成水底噶嘛，係咪先？因為始終都係純粹靠一啲色彩調色光暗而去影響得到呢件事嘅一個錯覺嚟嘅啫嘛。咁所以咧喺嗰個嘗試嘅階段裏邊咧，都係唔容易嘅。花咗4個幾個鐘裏面咧，都係面對咗無數次嘅失敗嘅。咁所以咧去到接近天光嘅時候咧，我先開始砌到類似啦。所以咧有啲眼瞓啦，因為第一日就完成嗰個啦。我第2日馬上繼續去做呢一張相。咁我做呢張咧，好似成功啲喎，即係比起做嗰張，因為我做呢一張，我覺得係嗰個無論成張相任何一個位置咯，我都覺得係貼近我心目中嘅結果嘅。咁啊，再整埋第3張，最後就發現我第1張其實係唔夠好，
原因就係因為第一張係一張實驗品嚟㗎嘛，有好多嘢都不斷去嘗試。咁喺呢度順便就可以分享啦，就係千祈唔好覺得咧，你第一張嘅作品唔夠理想咧，就係唔使翻轉頭去 review 啦，甚至去修改嘅。呢張相唔完美嘅 version， 我甚至已經 post 咗出街㗎啦。係一啲水嘅分界線咧，我係冇畫落去添嘅，因為我實在太眼瞓嗰一晚。但係我急於去完成佢，呢個就係我習慣嘅性格。因為我一定要完成咗一樣嘢，我先可以集中去做第二樣嘢。就算可能你有時喺 Instagram 嘅 story， 你見到我又得閒玩下音樂喎，其實我係咪真係記得晒所有嘅歌，跟住隨手一攞起我就會玩咧？其實我已經真係完全係放棄咗音樂㗎啦。我係好多歌係曾經彈過，但係其實我唔記得㗎啦。但係咧，我好短時間例如我聽翻隻歌啦，跟住我 pick 一個段落啦，我淨係彈嗰個段落㗎咋。咁我喺嗰個位置嗰度，我來回去 practice 啦，可能 practice 3-4次啦，跟住我就錄個 story 咯，跟住我就完成㗎啦。即係我覺得首先就係你要投放幾多心機時間落去。如果成首歌去練晒嘅話，我可能要攞翻真係幾個鐘落去。我可能執咗呢張相，可能執咗10幾個鐘咁樣。我中間可能來回停咗3次，就係停低撩兩下，彈兩下音樂，就可能只不過係 break 10分鐘嘅啫。我喺個過程裏邊，我就當練埋歌㗎啦。我覺得我係同時間好似做好多嘢，但係其實咧，我係好明確咁樣，你每一樣嘢都要集中做好嗰一個部分。呢個係我之後咧會拍一段影片啊，就係嗰個80-20法則啦，同埋一個叫做輸出啊，點樣先係為之一個有效嘅輸出啊？呢個我都好想分享嘅，因為唔係話我自己個模式係咁樣係好之，但係咧我一定要分享俾一啲唔認識嘅朋友。可能你仲喺度摸索緊，到底我要點樣練習先可以做到啊？我時間有限啦，又或者好多嘢好似能力有限啦。其實我都有限嘅，Muse 絕對有限嘅，唔係呢幾張係完美嘅，但係我可以叫做我可以騰空到心機時間去做呢幾張相咧，我係對我自己嘅滿意程度，我覺得係夠㗎啦。我係好滿意自己嘅結果㗎啦，即係縱使係有好多唔完美啦，因為自己投放咗幾多時間落去，自己知㗎嘛。咁以我自己投放落去嘅時間，我覺得我做到80-20嘅呢一個結果㗎啦。我一定要盡快去完成呢一樣嘢，我先可以全程投入去做另一樣嘢。呢個係我自己個性格，因為你一定要做好一樣嘢。但可以肯定嘅就係你同時間幾樣嘢擺晒喺度咧，以我自己能力咧，我其實係冇辦法可以同時間做幾樣嘢，而幾樣嘢都係做得好嘅。我就一定要好針對性做好嗰樣嘢。例如我喺影緊呢一輯相嘅時候，同時間 multitask， 要顧模特兒嘅動作啦、服飾啦、佢個妝容啦、頭髮啦，跟住甚至佢啲手指嘅動作啦、燈光啦。同埋我嘅拍攝嘅時候又要驚對焦啦，係咯，好多樣嘢同時間發生啦，一定要兼顧好一樣，先兼顧一樣，先兼顧一樣。而好多朋友又或者一啲新跟我學習嘅朋友咧，佢見到我好似好輕鬆咁樣同時間兼顧咁多嘢，跟住佢自己練習啊，又或者自己嘗試嘅時候咧，佢又跟我咁同時間兼顧咁多嘢。其實我已經分享過好多次，千祈唔好跟我而家做緊嗰個模式，唔係話我嘅嘢大家跟唔到做唔到，而係我可以肯定，如果你只不過係一個新手嘅一個愛好者咧，其實你要短時間內兼顧咁多嘢係難嘅喎。咁難會達到一個咩結果啊？就係增加你失敗嘅機會率咯，令到你冇自信咯。就係我都做唔到喎，我咁樣我做唔到。其實學習咧就係我希望將我所認識嘅嘢分享更多，而唔係咧我所講嘅所有嘢，你哋就跟我一模一樣咁樣去做，同埋甚至套用我嘅一種習慣模式，始終都係需要一步一步一步。就好似我自己執相，係我自問我自己執相執得快嘅。我由 Photoshop 啱啱學 Photoshop 啦，到而家啦，其實係28年嘅時間㗎啦。我可以講而家新一代，你而家去學習，你一定比我快嘅。喺呢個世代咧，年資係冇咩意義嘅。新一代可以好短時間學到好多嘢，因為我哋而家已經係一個資訊氾濫嘅年代。而
以前你唔識喺邊度問啊？係嘛？同埋你要揾師傅，你要俾錢，同埋嗰個師傅肯唔肯教你咧？同埋你揾咩地方去實習咧？咩練習咧？有問題只可以睇書，係嘛？冇 internet，更加冇 YouTube 啦。咁所以其實而家新一代學嘢係好快嘅，但係個重點就係雖然快，但係我哋需要時間去練習。咁我覺得呢啲嘢需要累積噶嘛。咁當我可能就係執一張相10幾個鐘嘅時候，間唔中我就抽5分鐘出嚟，又彈下咁樣當 relax 下唞啊，俾自己個腦唞下。但係其實同時間我係練緊另外一樣嘢噶咯。跟住慢慢累積嘅時候，你咪好似同時間進行緊好多樣嘢，而每一樣嘢你都好似有些少嘅成績咁樣咯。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都幾緊要噶。我覺得係適合套用喺唔同嘅類型啊，甚至行業咯。你做緊唔同嘅嘢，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套用呢一個模式思維去實踐喺你嘅身上。有時咧，我覺得好多時就係攝影師好多抱怨啊。譬如我頭先講啦，就係我覺得自己影得唔好啊。咁影得唔好又點？咪影多啲咯。唔係嘅，唔係就咁講咗就算咯。我都要諗個辦法去俾自己去疏導自己嘅呢種感覺。我就係啱啊，我就係 pick up 翻一部我覺得唔容易用嘅相機，亦都係希望通過自己累積要兼顧嘅嘢，令到自己產生翻我頭先所講嘅缺乏嗰種存在感。我而家可以大大聲咁講俾大家聽，我攞翻我嗰個存在感嘅，其實而唔係純粹得個講字咯。即係我覺得我自己欠缺啲乜嘢，爭咗啲乜嘢，我係 review 到自己嘅一個不足，同埋感覺得到自己失去咗一啲嘢，好想去攞翻嗰種感覺。我通過今次嘅一個創作，其實我覺得我係好開心可以完成得到呢件事咯。我只不過係希望將我嘅一個思維想法去分享俾大家，我希望咧啟發到一啲志同道合啦，可以講啱 channel 嘅人啦。我哋創作緊嘅係咪一張普通嘅人像相呢？唔係㗎，係需要燒腦，係需要消耗精神。我覺得如果你都係一個呢個方向嘅人，你應該明白我嘅感受，明白我點解咁樣做，同埋我而家嘅開心嘅感覺。咁所以咧，希望我自己嘅作品，除咗有作品分享到俾大家咧，我都希望分享我嘅感受，因為往往好多嘢都係當你經歷過、感受過嘅時候，再翻嚟睇我嘅分享咧，可能感受又會再深啲。希望大家咧都會喜歡我呢一輯新嘅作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啊！